從周庭安田嗰間屋出嚟，大概1公里左右，就係呢個賓富嘅最老嘅酒莊。前面嗰個白色個 building 係最古老嘅時候嘅嗰個 Cellar Door，但係呢片都係佢啲。跟住咧，佢後來咧就整咗呢個大倉庫啦，即係釀酒庫。跟住咧就呢個係 Cellar Door， 啱有個團過嚟。跟住嗰棵樹後邊係一個餐廳嚟嘅。以前葡萄酒係作為 medicine， 即係當藥物嘅。當然亦有宗教上面嘅原因。Jesus 左手攞紅酒，右手攞麵包。真係諗唔到復活節都會有分，真係都幾薄。佢哋啲大旗。